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睇今日嘅时事平台。卑斯西斯水坝嘅工程因为岩土同埋疫情嘅问题，出现唔少嘅挑战。而项目嘅总成本就由2018年估算嘅107亿，新修订为160亿元，并且要延迟1年去完成。虽然省府同埋卑斯水电公司都会接受特别顾问喺审核报告中提出嘅改善建议。不过报告中亦都提及卑斯水电公司之前冇积极同顾问合作提供资料。究竟问题出现咗喺边呢？今晚同一齐讨论呢啲嘅问题，有卑斯自由党省议员屈杰冰，你好。你好，你好，汉生，你好。另外咧，就有时事评论员董达成先生，你好。你好，各位观众好。欢迎两位咧系嚟到时事平台。另外咧，亦都系欢迎观众咧系去到我哋嘅网站发表你哋嘅意见。我哋嘅网站系www.fairchattv.com， 点击时事平台嘅图像就可以喺我哋嘅网页分享大家嘅睇法。另外，观众咧亦都系可以去到 Facebook 咧搜寻时事平台喺嗰度留言噶。嗱 ，Teresa， 不如问一问你先啦。嗱，西斯水坝嘅工程，咁啊最近就知道咧就系要超支啦，咁仲要延期。咁你讲下究竟系发生咗咩嘅一回事先啦？其實最主要咧個原因咧就係BC 新民主黨啦，其實佢內閣裏邊咧幾乎可以話絕大部分嘅內閣嘅廳長咧都係唔贊成進行西斯個水壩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就當何錦同埋而家嘅能源廳長 Boos Rawson 佢哋作反對黨嘅時候，佢哋兩位咧就係帶頭咧就親自去到Peace River 嗰度咧，就係同其他嗰啲抗議人士一齊抗議嘅。咁亦都佢哋都同意同綠黨。綠黨支持他們可以在過去三年為何不順利可以執政呢，就是因為他們答應綠黨就是不會進行西斯的水壩的，所以西斯水壩變成一個政治的議題。很明顯就 BC 新民主黨是沒有盡全力來到去負起政府的責任去監管這個西斯的水壩，同時最主要也在2017年當他們在7月上任了之後，他們也都叫停了這個西斯水壩進行的工程，因為是在夏季的時候，因為呢霍盛莊在東北部和平河那裡就是冰天雪地的，所以每年動工的時間就是很多重要工程一定是要夏天秋季的時候進行，就是正因為新民主黨叫停了工程，就叫 BC 公用事業委員會去進行一個獨立的研究，所以直至到他們12月的時候只是說會重新來到去進行一個工程。所以有兩個最大原因，第一就是新民主黨政府將這個 BC 的水壩呢就是當成一個政治的議題，第二個原因呢就是因為他們的內閣的大部分的廳長都反對西斯水壩，所以形成他們是無心去擔任一個作為政府呢就一定要好好地去擔任去很嚴謹地去管理這個項目的。Teresa， BC Hydro 即係 BC 水電公司咧，佢就話即係歸咎於係因為即係喺和平河嘅右岸方面咧，即係岩土嘅問題就較為疏遠，咁所以先至會即係導致到其中即係一個好大嘅原因咧，係導致會超支嘅。咁同埋都即係因為即係 Covid 新冠肺炎疫情嘅關係咧，亦都可能係導致到可能係即係工人延期啊等等。你又即係會唔會認為呢兩個嘅原因係最大嘅原因咧？新冠疫情可能是有造成一部分令到可能是有所謂社交距離啊，可能就沒有那麼多工人可以動工，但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 BC 水電局呢其實呢他們呢就是不聆聽，因為當時省長何錦做了一項好的措施呢，他就希望呢就是盡量呢就是要有一個獨立的監管，他就成立了一個呢就叫 Project Assurance Board， 就是說項目的評估 的組織來到去是獨立地來到去給意見 BC 水電局，但很不幸呢雖然這個是一個獨立的機構，而且呢他們所委任的成員新民主黨的成員呢根據最近這個 Peter Milburn 一個前副財政廳長去做出這個最後的報告出來呢，就是說呢這個委員會其實那些成員完全不夠班的，完全是沒有在技術方面沒有土木工程的經驗，所以他們首先他們自己本身經驗不夠，第二就是 BC 水電局完全是將他們就分隔開，是很多最主要的信息都沒有提供給他們，因為部分的成員在2020年的年尾接近七八月的時候知道了很多問題出現，他們都很驚訝說為什麼一直都沒有給他們知道。所以你說的是 Ernest & Young 的那份報告嗎？
嗱，依個唔係 Ernest & Young 又係另外一個報告。其實咧，省長決定進行依個西斯水壩嘅時候，做咗兩樣嘢。第一，佢就揾 Ernest & Young 依個專業會計師樓咧，就係去進行 day to day 嘅監管，即係好詳細咁去監管依個成個嘅進度。另外咧，佢哋特別成立咗依個叫做 Project Assurance Board， 就係項目評估嘅委員會，就希望依兩個一個專業嘅會計師樓，一個委員會就可以去獨立咁樣去監管，但係好不幸咧，就係、是、BC 水電局咧就又唔接受 Ernest Young 會計師樓嘅意見，亦都唔接受依個評估委員會，將佢哋咧就所謂 sideline， 即係將佢哋好多嘢都唔講俾佢聽。所以咧，今次個如果睇翻 Peter Melbourne 依個報告咧，佢都指出曬所有依啲不是，亦都係其實最終要負責嘅，當然係省政府啦，因為省政府係最高權力機構，其實佢哋應該係個廳長負責監管。咁我想強調一點咧，就係、是、Peter Melbourne 依個前副財政廳長好清楚嘅報告話，今次造成所有嘅問題同我哋前朝 BC 自由黨係冇關係嘅。好啊，不如問一問阿 Ken 先嗱，即係作為即係省民啦。咁啊，亦都會即係我哋見到，當然自由黨就話，即係呢個係絕對係省政府即係管理不善。咁但係我哋頭先亦都聽到啦，其實亦都係 BC Hydro 即係 BC 水電局咧，其實有好多份嘅報告咧係冇同，例如我頭先所講同 Ernest & Young 咧係冇分享任何嘅資料俾佢哋。咁啊喺呢個審計報告入邊咧，亦都提到即係話係佢哋係好唔合作嘅。咁好啦，我問你啦，即係你覺得問責上邊究竟應該係省新民主黨應該要負責啊，定係應該係 BC 水電局即係上邊嘅即係我哋所謂嘅 board member？要即係負責，定係究竟係前朝政府、自由黨政府嘅一啲嘅問題啦？嗱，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咁你話我個反應係乜咧？當然西斯水壩呢個工程咧講咗好多年，可以講咧今日咧你話見到嘅情況，正話尤其是屈傑冰省議員講一啲問題啦。咁你話係驚訝定係唔驚訝咧？先講就係唔驚訝先。你話一個省或者一個大工程嚟講咧，出錯咁情況或者有責任啊，是屬誰咧？推搪咧，都一啲都唔驚訝。但係驚訝咧，就話而家亦反映出咧，有一啲咧，我哋以前咧完全未透露過嘅。咁我想講乜咧？當然喺前朝政府咧，當呢個 BC Liberal 執政嗰陣時咧，當然喺長期嘅執政之下咧。當講出呢個咁好嘅工程咧，推銷俾我哋省民聽咧，我哋會睇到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嘅 infrastructure， 一個好嘅基建。因為事實上我哋知道咧，我哋要一啲乾淨嘅能源啦。當然呢個能源係由水力發電啦，定係用其他再生能源咧？就政府咧就會俾咗一啲咧專家嘅報告，我哋認為咧呢一個西斯水壩咧用水力發電咧。就會做到一個咧好嘅能源產生。咁當時我哋亦講到就話嗰個供求嘅問題，我哋記得就話我哋有個呢個天然氣呢個廠會喺附近叫做成立啦。液化天然氣嘅。液化天然氣 LNG 啦，咁我覺得咧呢個咁樣嘅配合亦係好嘅，甚至乎咧我哋見到而家我哋用嘅電車啊。已經陸續多可以講咧，而家可以講喺今次嚟講咧，啲今年咧我哋嘅車廠啊都改變咧發展呢一樣嘢，咁都見到咧電力嘅需求嘅。好啦，至於你話用水力發電，最近嘅可以講前一排就話西斯水壩嘅水土壤啊新聞我哋當然資訊係由新聞睇出啦，就係話喺個水壩工程嘅附近咧有啲泥土係鬆散啊傾瀉咁樣，咁而家咧經過專家處理咧，就話原來咧係用一個補救嘅方法咧，可以改善個工程。咁當然而家咧俾到個數字咧就係即係 double。咁所以你話喺依啲情況，你話工程會增加開支一啲都唔出奇啦。double 咧當然係一個大嘅數目。仲有就話剛才正話一啲專家嘅報告，而係有政治嘅問題或者唔配合咧，咁我諗會省民會第一件事就係話。呢、這個水壩將來建成之後安唔安全咧？同埋個成本配合個效益係咪啱咧？咁其實我覺得咧，喺今次之後咧，省政府省長何錦咧公布之後咧，其實我覺得資料咧仲未夠嘅。咁正話 Theresa Watt 省議員講出多啲咧，其實我都會好有興趣。我相信省民咧都想知道裏邊嘅來龍去脈，去保證我正話剛才兩個問題嘅。
係嗱，我諗咧，即係省民最關注嘅咧，就係即係呢個超支嘅問題會唔會繼續超支啦？咁亦都係即係延期啦。咁我哋要睇翻咧，其實即係頭先啊，即係例如阿 Kenny 就話到咧，好多人都好中意呢個西施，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人唔中意呢個西施水壩嘅。咁當然係包括即係環保人士啊，即係有部分嘅原住民團體等等啦。咁啊，因為即係 Peace River 上邊嘅一啲嘅係好肥沃嘅土壤咧，即係會因為呢個西施嘅水壩咧，導致係完全係消失啦。咁亦都可以講翻咧，即係其實喺即係2010年咧，仲喺即係前朝自由黨嘅時候咧，嗱呢一個嘅水壩工程咧嘅成本只不過講緊66億嘅啫。咁啊頭先講到我哋就話，阿 Ken 你揾到話啊而家 double 咗，咁其實就唔止係兩倍啦。咁我哋見到係2010年就66億，去到之前咧2014年嘅最新報告就去到83億，去到2017年嘅時候咧就繼續加嘅，要加到100幾億，而家就去到160億啦。好啦，咁究竟即係喺短短嘅幾年之間可以話係？接近三倍，去到真係建成嘅時候，又會唔會係真係我哋而家預計嘅160億，定係會繼續去到甚至200億呢個嘅水平 ？Teresa， 你會唔會擔心，亦都會唔會覺得即係究竟我哋嘅咁樣使錢嘅方法其實合唔合理咧？其實依個係我哋會好擔心嘅，因為我頭先喺我剛才嘅評論之中，我都講到咧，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新民主黨政府佢哋唔係全心全意嚟到去推動依個西施嘅水壩依個工程，因為你哋如果留意到咧，每一次省長何錦咧就講到西施，佢一定將個責任咧就交俾簡惠芝，佢每一次嘅回應就係依個簡惠芝咧，令到我哋咧就唔可以走回頭，所以我係冇辦法唔做。就算在今次嗰個新聞稿喺個背景資料嗰度咧，佢亦都係包括一啲字句，就話西施is a stupid idea。咁如果既然省長同整個新民主黨嘅政府都覺得西施係唔值得做，尤其是喺2017年，省長何錦特別係委任 BC 公用事業委員會。嚟到去進行一個獨立嘅檢討報告，睇下可唔可以應唔應該繼續去進行呢個西施嘅水壩。當時 BCUCBC 公用事業委員會嘅報告咧，就係話取消呢個嘅水壩，其實係唔會對我哋 BC 省帶來有任何嘅省民有任何嘅財務嘅負擔，反之可能仲會有得益。佢嘅理據就係因為咧係唔值得進行呢個西施水壩。但既然省長是自己特別委任 BCUC 去做這個獨立調查，他都批評我們簡惠芝的時候是沒有找 BCUC 去做這個獨立調查，他就做回自己應該做的事，但做了之後他又不去跟回 BCUC 對他的建議，整件事看到他就搖擺不定。正如有一份維多利亞的日報 的社論，在他最近決定了繼續進行，就說希望省長何錦現在要 own the project， 希望他要擁有這個西施的水壩的項目，不要每一次有新聞公佈都是歸咎於前朝的省長簡惠芝，因為既然你決定了去進行的時候，你就要全心全力，你現在要負責。其實最擔心就是今次他在新聞公佈會有人問他會不會繼續會增加呢開支，他只是說根據目前的資料，今日的數字就是160億，所以我想他已經有些隱伏了是會繼續加，而且他拒絕公佈詳細的那個所謂 breakdown 那些費用啊，怎樣是沒有提供這個的數據出來的。好了 Teresa， 麻煩你，我們暫時討論到這裡先，第二節回來我們繼續討論這個議題。翻返嚟時事平台，喺我身邊咧，繼續係有BC自由黨省議員屈傑冰同埋時事評論員董達成嘅。咁喺第一節嘅時候咧 ，Teresa 就提到啦，即係好多時就係省府即係新民主黨咧，一直都係講緊呢個西施嘅水壩工程咧，佢哋一直都係似乎係以被逼嘅姿態去接受呢一個嘅項目，咁亦都一直咧，即係好多時都會講到話啊，係前朝新民主前朝自由黨做成一個即係唔好嘅決定，所以佢哋就要即係執翻呢個嘅爛攤子。咁我哋不如睇下，亦都係2017年嘅時候，其實何錦點解會真係決定去？雖然話呢個艱難嘅決定，但係又會繼續呢一個嘅項目嘅咧？嗱，佢當時就係咁講嘅。嗱，佢就話咧，即係因為咧，如果取消嘅話咧，就會係有2000個工人嘅職位將會係流失嘅。
咁啊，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亦都當然啦，因為已經係當時啊，已經投放咗21亿。咁如果咧係要將即係原本做咗嘅事，咁啊要再還原翻咧，又要俾多18亿。咁啊，即係亦都即係講緊嘅話，已經係去到接近40亿噶啦。咁啊，所以亦都話會係白白咁就浪費咗四成啦，即係乜都冇做到就浪費四成啦。咁所以佢哋係被逼要咁做嘅。好啦，阿 Ken 你點睇咧？即係當時嘅新民主黨政府就係咁樣話啊，佢哋要被逼做嘅。咁啊，所以其實佢一直都係話啊，呢個問題咧都係前朝自由黨政府留低嘅遺留一個爛攤子。你點睇咧？嗱，我諗呢一個西斯丹嘅工程咧，正正就係俾我哋省民一個好好嘅例子。在我們民主社會呢，其實一個選了出來有執政權的政府呢，它可以做一些工程，當然這些工程不會恰恰啱就在它任期呢就會做完，一定會呢內過它的任期，甚至乎兩三屆都不定的，有些工程可以。所以我們作為一個省民呢，無論你是執政黨也好，反對黨也好，當你執政政府的時候呢，你有個管治的責任的。如果是當時的 BC 自由黨是開始了這個工程，它有這個民意基礎做了之後呢，現在現任的新民主黨執政呢，我覺得呢它有責任是做好它，是要即是 on time on budget， 我們說話即是要依時起貨，還有呢剛這個的所批准的經費的，就不可以超支的。所以雖然你說前朝做下來，但是坦白說，當你有咁多專家咧，係俾一啲專業意見你，同埋客觀意見咧，就唔應該有話被逼咧繼續去採取呢一個咁樣嘅工程嘅。咁我覺得咧，佢應該咧就係take up 佢呢個責任啊，就係咧將呢個工程做好，就一定要咧就係喺呢一個符合嘅經濟原則嗰個佢自己辦事嘅原則。咁所以無論這個就是我們即是什麼工程都好，省民呢就一定要看執政的政府，而是做得不好呢，我想呢這個反對黨有監察的作用，而我們省民呢也有呢就是批評政府的權利的。Kenna， 你講到即係批評政府啦，咁亦都會即係我哋都要睇下究竟省民或者甚至嘅其他嘅財務機構又會點睇嘅。咁我哋都睇到咧，即係西斯水坝工程即係將會超支啦。咁啊 ，DBRS 呢個信貸評級嘅公司咧，卻係話即係喺卑斯省政府其實仍然咧，就算西斯水坝工程係會超支咧，仍然咧係會有穩定嘅 AA 級評價嘅。咁亦都對於卑斯水電公司亦都即係卑斯 Hydro 咧，亦都係繼續有一個穩定的評價，所以似乎他們的信貸評級就沒有跌過的。另外也提到就民意調查這個基礎重要，事實上即也是民意調查也是有做到的。在西斯水壩工程雖然就說會超支兼且會延期的情況之下，我們的省長何錦仍然是全國支持到最高的省長。好了，也要問一下了，就是Ken，你又點睇？即係雖然我哋一路話啊，要監察政府，亦都講到話又要超支咁多，即係講緊係兩倍、三倍咁嘅情況，又要延期。似乎省民對於呢個超支嘅問題唔係特別反感，點解咧？嗱，我諗超支與唔超支咧，喺呢個今次我哋講年幾啊疫情之下咧，其實係非常之特別嚇喺我哋今日嘅生活。當然，如果你分析咧喺超支將來會唔會發生咧，我諗仲要有待咧大家去睇住。但係而家嘅 BC 省學緊嘅民望咧，相對其他省咧係高嘅。我諗呢一個咧，正正反映咧喺呢一個處理疫情嗰個情況。嗱，我諗要分析一下 BC 省做得咁好咧，喺個疫情嘅溝通通訊咧，其實個功勞咧有賴我哋 Dr. Henry， 因為佢用 Be kind, be safe 呢啲咁嘅口號咧，勸喻我哋省民咧。點樣喺呢個疫情之下咧，大家保持冷靜咧，就係和諧嘅。而仲有一樣嘢就係，都係要讚賀緊咧，同埋Adrian Dix 我哋衛生廳長咧，喺處理嘅疫情嘅情況咧，俾咗好大嘅權咧，我哋 Dr. Henry 咧係處理呢樣嘢。咁 Dr. Henry 嘅團隊咧喺同埋我哋講 WorkSafe BC 啊，喺呢個勞工安全方面咧，大家配合咧，其實可以講應付得非常之好，相對。我俾一個例子，安省我哋都有啲安省嘅觀眾睇緊啦，今晚嘅節目。其實好多時你會睇到咧，德福咧作為一個省長咧，好多時就霸咗個鏡頭。其實有好多資料咧，如果個醫療官去傳達咧，反而仲係清晰嘅。初時咧，
可以見到省長講啲嘢同個醫療官講啲嘢咧係啊不一致，同埋有出入去製造咗一啲混淆。咁所以你見咧賀錦嗰個民望升高咧都有啲關係。不過我相信咧疫情改變之後咧，我哋喺疫情所用咗嘅資源啊、赤字啊，同埋咧就業啊、經濟復甦咧，我相信嚟緊一年咧。跟住落咧，將會有好大嘅挑戰咧，執政政府啊 ，BC 省啊，學緊咧都要面對嘅，咁所以我陣時先至考佢嘅真功夫嘅。阿 Ken 嗱，你講到話即係喺疫情嘅處理方面啦，咁但其實咧亦都要講到就係話，其實我哋 BC 省嘅疫情即係呢幾排啦，即係都可以話係每一日都係500至600宗左右啦。咁啊，亦都係可以講到其實喺人均上面，即係我哋嘅人口嘅平均密度嚟講咧，其實我哋即係感染嘅比率咧係比東岸更高嘅。咁點解即係我哋喺見到咁樣嘅情況之下，你話我哋嘅疫情係咪管理比其他好？似乎又唔算係喎。冇錯，事實上咧，我哋嘅人均咧，其實嗰個感染咧唔低過安省嗰方面嘅。原因就係話我哋人口咧相對係同魁北克省同安省少咧，變咗個數字冇咁大。其實我哋有一個危險度咧差唔多嘅，不過咧有樣嘢唔同嘅咧就係人口少，而仲有就係 Dr. Henry 所尤其是佢處理好似你話 Spring Break 咁。他就將一個大家都很受壓力的，即係可以對疫情咧都係有疲累症咧，佢就會放鬆少少，等大家咧試一試。但係咧又會勸喻翻收緊。我諗呢一個做法咧都可以配合到，但係坦白講，我諗咧要安排接種呢一個vaccine咧，先就係最終嘅有效嘅防止方法嚟嘅。好啦 ，Teresa， 最後唔係剩翻好多嘅時間，亦都俾你回應一下。嗱，咁啊，頭先亦都講到話，即係民意調查似乎咧就顯示出，即係省府即係省民對於省府嘅做事嘅方法咧，無論喺篩絲啊、疫苗啊，或者係即係處理新冠肺炎疫情等等咧，都係有好高嘅評價。咁你作為反對黨，你又點睇咧？我覺得剛才我哋嘅評論員咧，Ken 咧就分析得已經係好好啦。佢分析得好透徹，點解？尤其是而家我省民咧所關注咧都係個疫情，咁所有呢啲超支佢哋而家已經係麻木㗎啦，因為省民都覺得所有政府都應該係花錢，所以對於點樣使錢使得多都唔會吉到肉。咁所以好似頭先我哋嘅時評論員阿 Ken 咧提到話，照等疫情完結咗之後咧，咁嗰陣時至真係考到真功夫。有一點，如果有時間我想提就係喺舊年省選之前嘅七月，其實 BC 水電局已經公布咗話嗰個西施好有問題。咁所以當時因為新民主黨政府諗住舉行省選，即刻咧就委任咗 Peter Milburn 嚟到去做呢個報告。咁等大家咧就唔會再傾論呢個問題。所以呢個亦都係另一個原因，令到當時西施咧嗰個處理都有問題，就係因為咧佢即刻咧就係話唔好理住，由一個獨立嘅調查呢個副財政廳長。咁所以其實可以睇到新民主黨政府喺兩次都係因為選舉令到呢個西施嘅水壩嘅工程咧受到好大嘅影響。咁我希望咧正如頭先阿 Ken 都解釋得好好嘅，就係作為一個執政黨，當你承接咗個工程嘅時候咧，希望咧就真真正正去推動，就唔好再玩政治啦。好，唔該曬 Trace， 亦都唔該曬 Ken 嘅，咁亦都引用翻阿 Ken 頭先講到咧，咁啊即係亦都係有賴，即係當然我哋喺即係反對黨係要繼續監察政府啦，咁亦都省民咧亦都係應該有可以嘅時候，亦都係可以批評政府嘅。好啦，咁今集時事平台嘅時間又差唔多，咁觀眾咧而家係對今集時事平台嘅議題有任何意見，咁歡迎係可以去到我哋嘅網站，我哋網站係www.bhtv.com， 點擊時事平台嘅圖像喺嗰度留言。我哋喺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再會。